支盲牙咧，嗱，譬如呢個啦，呢啲係盲牙啦，你修剪咗佢，唔要啦呢啲，因為呢啲盲牙咧，佢都唔會開花。嗱，呢度上嚟咧就係一支開花枝，呢棵都好優秀噶啦，其實。嗱，呢度你有冇睇到咧？嗱，呢度都有個盲牙，咁樣睇得清楚啲啦。呢度咧係有個盲牙喺度，所以咧你都要剪咗佢咯。其實盲牙咧，你手摘咗佢都可以。咁呢度下邊有個又係，嗱，呢啲咁樣嘅咧都冇乜用噶啦。呢度有個盲牙，摘咗佢。呢度又係盲牙。其實啲盲牙咧，你咁樣摘咗佢都可以，用手摘咗佢。因為盲牙好容易摘嘅，你都唔使剪。不過有啲咧就要剪。嗱，譬如呢個啦，呢個係裏邊嘅，咁你就要剪咗佢啦。因為呢支都冇葉噶啦，就剪咗佢算啦。呢度太密啦，就剪減啲。呢都有個摘咗佢呢個盲枝。嗱，呢啲咁嘅盲牙得唔得？順便摘埋底下嗰啲葉，靠住盤邊啲葉都摘埋佢。呢個摘咗佢。呢啲向裏邊生嘅都唔要啊。呢度咧，而家睇到，隔遠啲睇，而家睇到好疏鬆係嘛？仲有冇先？有就摘咗佢，剪咗佢啦。即時都通爽晒，都剪咗佢，因為佢向內生啊，去到邊生咧就剪咗佢。同埋呢個又係剪咗佢。咁樣子之後咧，就睇下你個平衡。剪咗呢個向內生嘅。哇！咁真係剪咗好多喎，你睇下。啱先個桶嗰度都嗱，個桶嗰度咧就又剪晒啲花，跟住都剪咗好多葉出嚟咯。嗱，搬嚟呢度睇得清楚啲。睇下係咪都可以咧？將啲葉啊嗰啲即係話執咗佢出嚟咯。咁樣只有一盤啦，幾快？因為落過雨咧，啲土好嗰盤好重啊，咁咧就唔會再去淋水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繼續再修剪我其他花。咁多謝收睇。Hope to see you next time. Thank you.